真係氣炸專家嚟，不過唔知有冇氣炸鍋。嚟幫蒜香孜然氣炸雞翼，都係用氣炸鍋嘅，全部都係氣炸。我係氣炸專家嚟嘅。為咗重振氣炸專家嘅雄風，佢出動啦！陣間個活動我仲未知係全程係做咩嘢嘅，但係又好似同食嘢有關嘅喎，但係我只係知咁多啫。氣炸專家帶埋私火氣炸鍋出戰，你準備接招啦！我今日就安排咗一齊去釣蝦咯，係啊，我帶咗個氣炸鍋咯，帶咗啲炸粉咯，因為可以喺釣完之後可以喺嗰度煮埋噶嘛，咁我想試下氣炸蝦咯。相當期待氣炸專家嘅表現。呢個時候睇下另一 pair 又搞邊科先。咁我又去偷偷地望下 Kevin 個 IG 咁樣嘅，一打開個位，全部都唔着衫嘅。對身材滿唔滿意啊？身材好 OK， 哇！啲線條啊，啲肌肉不得了啊，真係。有啦，係邊個？真係 FLEX 好多 Felix 啊！哇！睇下先有咩？都係咁樣㗎。你又話睇過嘅？我睇過，唔記得。Saturday 唔記得。哦，你睇我哋聽幾多喎？噔 ，OK。係喎。哦，原來一早就互相 follow 咗，咁轉頭你哋個 date 一定好精彩啦。另一邊 Kenny 同 Ray 又點呢？今日就幫佢做一個佢最擅長嘅，而我唔識嘅嘢，就係幫佢做一次 facial。通常都係兩個人嘛，咁我可以多少少大家獨處嘅時間，咁我可以比較 close 啲咁樣咯。今日一次過睇晒3 pair 人 ，Melbourne 同 Kevin 呢對姣兄弟分開 dating，唔知係咪都係咁多笑彈呢 ？Kenny 同 Ray 又會擦出咩新火花呢？喂 ，Hello， 我哋可以坐下釣下蝦休息下咯，幫你。OK， 好似好 well prepare 咁喎，好期待啊！近少少啦。沉咗之後2至5秒先至可以沉。喂，隔住個 mon 都聞到陣尷尬除啊！釣魚應該要等耐好多啦，係嘛？釣魚通常都係失敗嘅。咁可能佢專心之餘就冇咩嚟到我哋之間嗰啲傾偈啊，嗰啲話題即係同佢講嘢都會有少少辛苦嘅，但係都有可能佢真係慢熱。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我好慢熱，但係佢可能慢我4倍添，所以都需要時間。咁被動係咪得㗎？其實係咪要喐嚟喐去？呢個活動成功啦，今日大家都好投入去釣蝦。咁落去都唔係辦法喎。咁咧，不如咧，你哋互相問對方問題，你想知道對方啲乜嘢？中意食乜嘢？喂。要係蝦，我中意食蝦嘅，其實都高蛋白質低脂，同埋有蝦紅素可以抗氧化。Dating 嚟講，你呢啲係咩答案啊？叫人點俾反應啊？我要知蝦嘅營養價值，上網睇得啦，大佬，冇眼睇你啊！大家轉去睇你姣兄啲同 Felix 有冇愛的火花好過。喂，早晨，你好，你好，我 plan 咗一個特別嘅schedule 俾你做，係啊，好，那我們現在是進去嗎？好，好啊。我嘅性格都幾兩睇啦，我對住人嘅時候咧，我都會幾多嘢講，幾外向嘅，我都中意喺度做下啲手作，咁樣可以自己靜靜地匿埋一個地方。Hello Kevin， 你好，我係 Debbie 啊，今日嘅導師，我哋今日做個景泰藍合絲髮廊。
你見到咧，我哋唔係普可通嘅唔可以講多畫畫，次啊？呢個係啊景泰藍，我哋會有呢啲金線啦，就去翹翻佢出嚟。哦，這個可能要交給有藝術天分的你。Kevin， 你聽清楚呢個畫叫咩名未？重複一次，係叫景泰藍合絲髮廊，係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嚟㗎。不過算啦，睇你個樣，除咗游水之外，其他都係半桶水㗎啦。但唔識唔緊要，至少 dating 嗰陣嘅表現好啲啊！唔好淨係掛住畫畫啊！享受下你兩個人獨處嘅時光得唔得？哦，我哋要傾偈係咪啊？相處係點？有啲尷尬啊，好似唔係好知講咩咁樣樣咯。即係對你好感興趣。係啊，好得意啊！呢個遊戲。你隔離嗰個廟嚟。你隔離係我，唔係佢咩？跟住好啦，咁我整啲味先。加油加油，都好得意啊！有天分。我諗台灣人好多人都會覺得好似好假咁喎。喂，明明好多邂逅啊咁樣。哇，很好喎。嗯，不錯啊，不錯。哇，不錯不錯。都會有少少難啲捉摸咯。我很誠懇，我講話都是很真心的說。好 ，perfect。你呢？多謝你今天的參加。我們可以去吃飯。啊，就完啦。跟住我做翻自己，我好似 hea 地咁樣俾佢 feel 下，係啊。hea 到咁，不如我哋都係睇翻啲有真正戀愛氣氛嘅 dating 好過啊！ Hello， 約咗阿 Ray book 咗間房嘅。吓？佢幫我做 facial 得唔得㗎？佢 train 咗未？佢 train 咗未啊？佢做咩啊？佢今日好尷尬係咪？又唔係第一次，怕咩尷尬啫？睇你個樣，今日似有備而嚟多啲喎。Hi，你做咩啊？幫佢做 facial，係咪好期待？train 咗未？喺心入邊 train 咗咯。好緊張啊！係，你識包喎嚇？唔識，唔記得咗啦已經。好期待啊！求其幫你包包算。算啦，出到街㗎嘛好。不如你瞓低我幫你做啊！唔使。好似 smooth 啲會成件事。好熱啊！你玩佢㗎？你隻手摸住唔得熱嘅咩？我覺得唔熱啊。係咯，有咁誇張？你試下。哇！佢 disqualify 嘅地方太多。首先啦，佢要了解清楚佢究竟使用緊咩產品先啦。不過呢啲嘢我交俾我幫佢慢慢培訓。你覺得佢厭唔厭尖？對呢方面係專業嘅，我諗佢厭尖都係正常嘅。中間我有少少都亂咗，都唔知喺度做乜。佢驚係正常嘅。咁都唔叫奄尖？莫非呢啲就叫做真愛嘅力量？真係得 Kenny 你咁易話為，先頂得順佢嘅啫。不過咧，我想講佢隻手咧都幾厚肉嘅，其實腍滋滋咁樣，好似有個氣剪咁樣。我當係貓咩？啱唔啱啊？開始似啲啦，啊！跟住唔記得咗啦已經。我今日嘅印象就係似翻個人咯，因為之前可能見到佢就係着住個西裝，或者即講啲關於工作上嘅嘢，我哋好似傾緊生意。咁今日會比較可能見到佢着嘅衫，我覺得我終於見到一個生活化嘅你啦。
不如我試一次俾你。你瞓低啦。我試俾你。嗱，應該你頭先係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我哋 suppose 係扎馬，跟住用條腰嘅力落去。哇，好痛！係。嗱，撇除咗舒唔舒服啦，其實係會有啲心動嘅感覺嘅，係真係會有。啊，所以我建議每個人都要翻去 touch 多啲。咩事啊你？咩事啊你？其實我真係內心住都摸多啲我。中意仔仔一堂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J2 YouTube，仲有 follow 埋 J2 Facebook 同 Instagram，緊貼我哋最新嘅動向。你哋繼續繼續開同我嚟。攝製隊決定撤退啊，俾翻些少空間佢哋享受獨處嘅時光啦。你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好啊。等等，有 lock 嘅度。呢度，喂，你瞓咗喺手度啦。係。有咩問題啊？認真咩？地心吸力咁唔小心掂到下佢咯。唔小心，呢個唔小心點嚟嘅先？我都唔知啊。認真。其實大家都好尷尬嗰下。OK， 我好似做錯嘢。即係佢個反應有冇令到你更加尷尬啲？有少少。佢頭先錫咗我一啖，呢一個錫咗，後面問你做咩？其實我有啲 shocking 嘅，咁都有暗 high 咗一嘢嘅，其實都係點解嘅啱啊？我唔 move 咯。OK。嗱，其實咁多日啦，其實你有冇即係少少咁中意我？你可以答出嚟。咁但係佢答唔到我想要嘅答案啦，即係呢一嘢你好明顯應該要答。其實我中意咗你好耐咁樣。有機會嘅話，你會唔會想同我試下喺埋一齊？點解咧嚇？我咪想了解下咯。終於有仔仔可以坦坦蕩蕩、大大方方咁講出心入邊嘅感覺啦！我哋又俾啲時間阿 Ray 諗下點回應啦。睇翻 Neilborn 佢嗰個尷尬指數爆標嘅釣蝦 dating 先。你嚟香港幾耐？11年。11年，但係點解嚟香港嘅？當初之前嚟呢度讀大學攞到獎學金咁，人哋俾你錢讀書，同埋讀係金融同埋經濟嗰啲。即係你喺香港讀書嘅？係啊，讀大學。但係馬來西亞喺同性戀嗰方面係咪好保守？即係你喺嗰邊仲唔可以出櫃？你可以嘅，但係會係即係屋企人同埋好友嗰啲咯，你唔會公開嘅，因為馬來西亞啲法律咧對基唔好噶。我聽過最慘嘅就係喺馬來西亞半島嘅東邊咧，就有一個 lesbian couple 就喺公共地方就拖手啫，其他嘢都冇做，就被差佬捉咗，然之後喺公眾地方就鞭屁股，係喎，唔係好 high 嘅。呢個係送俾你嘅。哦，馬來西亞嘅白咖啡啊！哇，好嘢喎！真係唔記得咗。好 sweet 啊！我自己中意飲咖啡，尤其是啲馬來西亞嘅白咖啡。同埋我今日送咗禮物，佢都似乎好似好中意咁。咁啊係咯，
點解佢唔送禮物俾我嘅？誒，沉咗落去，沉咗落去。係啊！哇！果然係連啲蝦都頂唔順，要上嚟助攻，終於上釣啦！覺得佢頭先有好想認識你。我知你講乜嘢，即係我有唔知咧，我都有懷疑，即係佢係咪我自己諗多咗？起碼我哋有啲多咁多默契啦。我頭先其實咧，我釣咗隻蝦㗎，我自己都好 surprise， 但係我唔敢去掂個蝦，因為我驚俾個蝦嘅鉗到。但係佢就好快咁同我捉住隻蝦，掹開個口。佢應該唔係即係咩人都會咁幫佢做嘅，就我希望係佢對我有意思先至會幫我做呢啲嘢啦。咁又的確，好少見到 Nelbon 咁多嘢講、咁活潑嘅一面。恭喜你成功創到佢另一個人格出嚟。你中意啲咩類型嘅？我啊，不如你講你先啦。我講我先。對啊，因為你生日嘛，有讓我們多了解你一下。我生日？生日，新人。生日。即係你講多啲。我真係前幾日生日啦。你是射手座？係啊。哦，唔似喎。唔似咩？星座。你有冇話唔中意啲咩星座嘅人㗎？有啊，唔中意水瓶座。你上次唔係咁講。係啊。忘記了，後面個 case。上次佢講咩啊？上次佢講咩啊 ？Kevin， 你講過啲咩？我哋都揾得翻㗎。去片。最唔中意嘅就係頭先講那個啦，射手座，而且人蠻好了。啊，唔可以講呢個。喂，Kevin，我挖洞給我跳，大姐。所以我覺得射手座在我的印象裡面呢，是很愛玩，而且人蠻好的。哦。對。唔可以講。我覺得佢都仲係一個有少少唔會去太快去表達自己內心真實嘅人嚟嘅。而家啱唔啱 feel 啊？同邊個？喂，冇咁快㗎，我哋好保守嘅人啊。咁又未去到擦出啲乜嘢火花出嚟。喂，火花唔使你哋擦，都唔好 dead air 啊！哦，好。有冇嘢？OK 係咪？沒有。係咪你？沒有，你還有話說嗎？你有？冇咯，諗唔到。哇！你係咪就夠鐘啦？真係夠鐘，係咪就夠鐘啦？冇嘢講到咁，快啲完咗佢好啦，真係該會啊！但係咧，我哋會攞呢個嚟炮製我哋嘅蝦啦，咁樣。OK。係啦。點炮製？我都諗緊，因為其實我都未試過氣炸鍋整蝦。你話你氣炸鍋專家？但未試過蝦咯。打電話問 Candy 嘅時間到啦。其實你要沖水啦。如果要用氣炸鍋，其實咁擺入去氣炸鍋得㗎。咁之後擺落去啦。我哋先試下165度整15分鐘先。咁你同 Kenny 都幾熟㗎喎，好似。唔熟嘅其實。所以咁打電話就問啲資料。咁如果有機會會 date Kenny 啊？我 Kenny 而家有 date 啦。如果有機會嘅話咧，佢阿 Way 嚟嘅。哦。最值得欣賞嘅係佢會問 Kenny 一個佢唔係好識嘅參加者嗰啲烹飪嘅技巧，即係成個 date 我睇到佢真係100%又去諗過，又去度過。我都好喎，成功喎。就係咁。冇使都可以咁好食嘅。而家嘅 Nathan 冧到食蝦刺身都冇問題啦。好啦，我就可以試下呢個。好，咁得喎，成功，啱啱好。有邊間餐廳比較中意？如果我哋第日有第二個 date，你會帶我去㗎？淡水。都 OK。咁快就講到第二個 date，即係滿意我哋氣炸專家嘅表現啦，係嘛？我對每一段關係都係諗，都係抱住係最後一段關係嚟相處嘅。你係咪都認定啫？我唔係都認定係佢。如果冇乜必要，都唔會再揀過一個新嘅人，都唔會再揀第二個，即係都係可能係阿 Ray 咯。即其
其實我都 feel 到啦，或者佢都 feel 到啦。其實即係我哋中間有少少 sparkle 係產生咗嘅。佢都肯踏出第一步，即係錫咗我一下啦咁樣。我一路都不斷 observe 緊每一個人咁樣，咁都去到呢一刻，我可以好堅決咁話俾你聽，我嘅分析報告係 Kenny。說時遲那時快 ，Kenny 同 Ray 呢一 pair 似乎得米咁喎，我真係恭喜你哋啊！你有冇覺得佢好似都成日都問你一啲嘢咧，或者佢俾咗一啲暗示你？你有冇 feel 到？我又冇咩 feel 到，我對呢方面係冇咩，我又冇乜感受到。咁你中意嘅男仔會唔會都比較即係平平淡淡啊？比較清淡嘅，清淡嘅真係 pure 咪真係純情，即係你個人唔清淡。即係好複雜。我又唔知係咪純情我冇人用過純情呢個嘢嚟形容我。個個都純情過嘅，係咯。或者係可能我自己諗多咗啦，係單即係單方面係我中意佢，其實對我冇興趣都有可能㗎。佢都幾認真嘅，佢做嘢嘅時候。咁純情咧？純情佢又係咁成日講純情嘅，成日都問我純情。你自己頭先提嘅。純情啊，真係我覺得佢都應該幾純情嘅，因為佢應該講嘢都算，我同佢講嘢，我覺得佢嗰個人都幾直接嘅。佢話佢揀咗 Andrew 4次喎，咁我好似有情敵，知佢係咪中意緊 Andrew？ 咁如果佢放唔低。咁呢個時候，如果我入嘅話，我就可能會嘥咗時間。咁我有呢個擔心嘅。俾佢10分滿分，我俾8分。你唔好問我俾阿 Andrew 幾多分啊？都講咗，咁咪答咯。我唔答。截至目前為止，仔仔們嘅分組試愛都算相當順利啊！中間濃情蜜意又有達以上戀人未滿嘅又有，當然唔少得連串尷尬啦。咁拍拖係咁噶啦，感情呢家嘢要培養噶嘛，得1-2次 dates 嘅機會係就係少啲，咁都有化學作用，咁都有火花嘅，仲唔係真愛？唔知道最後呢一班仔仔係咪真係會配對成功呢？好緊張啊！下一集仔仔一堂終極抉擇。應承你，今次真係最後一次，期待啊咧！唔知點解咧，開始有少少唔捨得班仔仔添。